佢彌補咗呢個第四代住宅封窗之後，你只能夠用烘乾機嘅問題。等下要帶個朋友咧去睇下嗰個小欖嘅第四代住宅啊！出門一早先8點幾，所以我哋先買杯咖啡。喂，你冇辦法，城區改好遠㗎。哇，今日杯嘢咁苦嘅。導航去小欖春風里。已為你選擇第一條路線，泊車已完成。好彩我台車夠大啊，停路邊停唔到啊，所以咧開個箱咧俾我停入呢個車庫。咁春風里嗰個地下車庫咧同一樓持平嘅，咁走到過嚟嘅就同城區嘅第四代嘅園林啊分別唔大啦。嗱，10樓部對翻出嚟呢個位置，咁啊有水景啦，跟住瑜伽室啦。4點半課堂啦，4點半課堂即係話咧，而家嗰啲學校啊，咁佢都係4點半放學嘅。咁如果家長冇時間帶佢翻屋企嘅，掟佢喺呢度，咁啊有得做作業有得玩。另外就健身房啦，嗱設備都 OK 嘅，係齊全嘅。咁即係話咧，好似頭先我咁樣停好車，行翻入嚟小區之後，再喺度出汗，再翻上屋企。呢個健身房咧就唔算大，但係咧設備都齊全嘅。而健身房隔離咧仲有個泳池，咁呢個泳池聽講咧而家都可以用㗎。銷售話齋，佢哋落班都過嚟游一游先，恆溫㗎嘛。而家啲咩天氣啊？而家講緊中午時間16度啊，所以話室內泳池有個好處係咁樣啦，即使出邊再凍，入邊都恆溫㗎嘛。嗱，再兜個圈，嗱，小區望翻上去咧，其實呢度咧就係屬於96到118嘅戶型嚟嘅。呢個位置主人房出嚟個露台咧就係96方，咁嗰邊嗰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117方，跟住嗰戶單邊位咧就係118方。咁等下咧，我會所有戶型都同大家介紹一下嘅。嗱，先睇翻沙盤，呢度2棟嚟嘅，9棟同埋10棟，中間夾住呢度咧就係138方，而兩邊單邊位咧就係156方。咁啊，佢哋其實戶型一樣嘅，都係基有錯層咯。個露台有個好處係咩咧？佢仲有個生活陽台，彌補翻城區第四代住宅咧。你封咗窗之後咧，只能夠話烘乾機嘅呢個問題。而後邊咧就係1棟同2棟高層嚟嘅，但2棟未推，而家先推1棟。1棟嘅話咧就係頭先我哋睇到嗰邊嘅一個情況啦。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睇，着正裝，超生學間2樓。咁啊呢度先係洽談區，出嚟呢個咧同樣2樓先開始做呢個空中花園啦。以後呢個連廊咧會拆嘅，咁畢竟而家係施工緊，咁啊驚住上面有嘢跌落嚟，所以咧就做咗個風雨連廊先，而且都方便大家睇樓啊嘛。咁啊先過嚟呢邊啦，呢邊係邊棟啊唔緊要啦，反正呢邊夾住中間嘅138，呢邊156。睇家標，算啦，睇創意板房啦。日立電梯嗱，過到呢個位置電梯對出嘅，拍示範啦。而家人拍緊視頻，我哋先睇隔離嗰個。咁啊講下先嗱，咁啊交俾你嘅時候咧，呢度通啊，空間上面嚟講咧好大嘅。咁因為156方咧有人拍緊，咁我哋先睇138先。呢個位置咧有防火門對過去就係㗎啦。嗱，呢個位置可以落去。嗱，到咗呢個137方嘅戶型啊，同樣你會見到咧，嗱，同所有第四代一樣。該偷嘅地方都偷咗，呢個位置公共空間，但係咧點講咧？關咗門之後都係你用嘅，咁所以咧佢得房率咪高啲咯。電梯出嚟呢個空間睇你點樣用，咁呢邊咧就北向嚟嘅，所以等於坐北向南。防火門入到嚟之後，直接對出去咧就係嗰個陽台位啦。呢個飯廳，跟住呢度冇櫃架交樓嗰時候，同樣開放式 LDKB 嘅廚房，咁對翻出去呢度有間房，不過打咗。既然咧我哋睇138方咧係一創意樣板間，咁我哋等下拍嗰156方咧就係拍翻交樓標準俾大家睇下。洗手盤、爐具、預留冰箱位，冰箱唔送㗎。跟住嗰度你會見到咧，佢同城區嘅第四代最大區別就係咧，城區呢度咧成塊玻璃，但係佢做嗰個門口，因為咧啱啱講咗，佢彌補咗呢個第四代住宅封窗之後，你只能夠用烘乾機嘅問題。呢個生活陽台你一樣可以晾衫、洗衫、推返出去，個空間夠用嘅其實。水器啊，唔係水喺呢度啊。咁嗰度就唔知放乜鬼嘢，放錶可能。洗衣機放呢個位，客廳呢度有間房，套房嚟嘅。跟住呢個位置咧，預留咗個大概1.2米左右嘅空間咧，做個衣櫃啦、洗手間，跟住其實放2米床冇問題嘅。咁啊呢排再做埋個衣櫃啊，呢啲送㗎膠錶。啱啱講咗呢度打咗間房，你唔打房嘅話，等於1間房、2間房、3間房、4間房、4房2廳2衛。陽台嗱，佢呢個位置咧就避免你特登烏個身出去望咧，佢就做咗呢個欄杆喺度嘅。咁講真句啦，你都唔會特登望落去啦。咁佢哋又做咗一個檐喺度啦，相對嚟講私密性
性都好高嘅。咁就算你以後封埋窗啊，更加唔會污個身出去望啦。嗱，第4代嘅標配露台6米高，弦都做好咗㗎啦。嗱，呢度有一間房啦，其實開間都夠啊，真係睇你點樣用。雖然出邊有個陽台啊，但係咧都唔算暗嘅。再轉翻過嚟，宮位3段式嘅設計，其實空間係夠嘅。再轉過嚟呢間北向嘅客房，1.5米床、書台、衣櫃都冇問題。咁最後一間主人房，主人房呢個位置就比較大，睇點樣做，放2米床。呢個位置即係就做個大嘅 U 型嘅衣帽間 OK 嘅。咁呢邊洗手間啦。咁啊先介紹住咁多先，我哋等下再睇下156方。呢一套咧就係谷城春風里嘅156方戶型。咁佢個交樓標準嚟嘅，因為頭先我講咗㗎啦，拍咗138方嘅創業板房，咁我哋落到嚟佢呢個2樓拍佢呢度係咪2樓啊？睇下先，係2樓拍佢一套交樓標準。當然138方咧，佢對面都有個交樓標準俾你睇嘅。嗱，出嚟呢個位置啊，電梯入嚟呢個空間嚟嘅，再入到嚟呢個位置夠大啊，同樣都配埋呢個北面嘅生活陽台，推門出去，佢呢個位置咧係會比關咗先。佢呢個位置咧會比我哋之前拍嘅138方咧再大多呢一橫出嚟，因為頭先138方係7字形啊嘛，所以呢個空間會大好多，大概佔咗佢8個方左右，但係因為一半送嘅，所以其實實際咧只係佔用咗你套內面積咧4個方嘅啫。呢埲牆睇你點做啦，如果你出邊已經放鞋櫃嘅話咧，呢度你自己再諗諗啦。咁呢邊都有個套房嘅，咁156方同138方嘅對比咧，其實就少咗間房。佢156方咧係做咗5房2廳3圍佈局嘅。嗱，呢間房長輩房啦，咁多個機偶層啦，一係呢邊出露台，一係就嗰邊出露台。嗱，封咗窗之後，其實唔係特登望咧，你都望唔到落嚟嘅。同樣啦，嗱，膠標嚟嘅，呢邊有欄杆嘅。呢間房就2米床，衣櫃完全冇問題，擔心衣櫃唔夠。嗰度仲可以放洗手間，其實呢個開間你放呢個大圓台都冇問題啊。當然呢個面積咧就喺呢個暫時喺春風里入邊咧算係最大面積嗰個嚟嘅。同樣開放式嘅廚房推拉門唔需要多介紹噶啦啩，預留翻冰箱位嗱，3件套有晒嘅。倒台下邊就櫃啦，洗手盤，第一間房。夠大㗎啦，一定可以放到2米床㗎啦，真係又可以放衣櫃，飄窗幫你打埋嗰啲贈送位嚟㗎嘛。按照80嚟計，宮位咁啊屈翻過嚟呢邊，跟住呢度咧嗱就係做多間房出嚟啦，1/3嘅面積係送㗎添，一唔係就攞嚟做電競房啦、直播間啦，你點樣嘈都影響唔到呢邊嘅瞓覺啊。再嚟呢間房，呢間房同隔離間差唔多大嗱，同樣都係南向。而且佢採光會再好啲，因為咧你隔離嗰間房咧，佢上邊咧係會有個露台咧，輕輕咁擋啲視線，但係唔影響嘅，都唔差嘅。最後嚟到呢間主人房啦，主人房270度採光窗，放床一排個做衣櫃，做到邊度你話事，跟住屈翻入嚟咧洗手間，咁呢間房咧就完完全全避開咗呢個洗手間對床嘅問題啦。咁你又覺得點啊？而家我哋睇到一棟位就頭先講嘅，有呢個96方啦，有118方啦。118方仲分2個面積喎，咁黑嘅。118方仲分2個戶型，一個南北對流，一個係純南向。咁佢2條電梯喺呢個位置，佢就唔算專梯專戶啦。樣板間4樓啊，出到嚟之後，咁啊呢邊咧就有1戶嘅，咁啊呢邊咧就有2戶啦。咁啊同樣嗰邊有人拍緊，我哋就先睇呢邊啦。春風里118方南北對流嘅4房2廳2圍佈局。嗱呢個116方咧，佢都做到咧城區第4代做唔到嘅嘢，就係咧佢多咗個生活陽台。咁呢個位置就你嘅啊，睇下點用。防火門喺度，估計就唔開亂嚟擺嘢噶啦。鞋櫃喺度咧，都幾深下噶。哇！即係諗下點做。第一間房，呢個面積屬於贈送，哇！成間房都贈送，係咪？咁犀利！我係啊，呢個位置係屬於全贈送。你睇呢個顏色啊嘛。其實齋望個廳咧，中規中矩啦，開間都 OK 嘅。咁呢邊南向，咁佢呢個陽台咧，比頭先我哋睇嗰啲大積咧再闊啲啊！嗱，你望唔望到對面啊？對面呢個咧就細陽台嚟嘅，就上面嗰戶嚟嘅。咁下邊嗰戶咧就同我哋而家一樣啦。咁呢個南北對流118方咧，佢最神奇一點就係咧，佢個露台啊，望起身唔大嘅咋。但係咧，陽台呢個位置對出都係咁樣，所以你會見到個陽台特別大。睇對面就知㗎啦。嗱，上面係正常嘅陽台，下邊露台7字形嘅全贈送面積。咁機構數層另外一戶露台喺邊度咧？北面嘅陽台，因為呢間房咧佢露台喺對面啊嘛。呢一層啊唔係話呢間房啊。咁樓上嗰度咧，嗱，樓上嘅露台一條線過去咁樣突晒出去啊嘛，
就去到連到嗰邊嗱，望到下邊呢度。但下邊咧冇樣板房睇唔到咯，因為佢呢個冇導台啊 ，LDKB 設計飯廳，跟住轉過嚟呢邊呢間房咧一樣可以出到呢個露台仔嘅3段式嘅工位，北向客房、主人房，主人房真係唔算大咯，係啊就咁樣呢個位置最多你做到 L 型嘅細衣帽間嗰邊放床。嗱，我哋沿住電梯出嚟咧，咁嗰度2戶啦，咁都係一個118方，一個96方嘅。咁我哋先睇呢個96方。3房2廳2衛佈局啊！佢除咗呢個位置做呢個露台之外咧，機後槽層啊嘛，咁仲有一個露台咧就主人房出嚟。呢個咪陰陽嘅酒店式嘅主人房。嗱，而家我哋睇到呢個咧就係春風里嘅96方3房2廳2衛佈局。創意板房啊，入嚟鞋櫃一定係放呢度㗎啦，你放唔到呢度㗎，因為咧隔離仲有一戶，或者你哋2個協商嘅。轉過嚟96方嘅第4代住宅，中山咁細戶型嘅4代宅喎，嗰間房打咗㗎啦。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咧，其實個廳都舒服嘅，飯廳唔算大，咁啊廚房中規中矩啦，預留個冰箱位置㗎啦。咁再轉過嚟，喂，講真句啦，又係有生活陽台，雖然個生活陽台真係唔大，就咁樣嘅啫放洗衣機、熱水器嘅，但老實咁講啦，城區邊個第4代俾到你？你封完窗之後，嗰度係咪可以洗衫先？客廳對翻出去露台，同樣啦嗱，96方都有呢個露台㗎，同118方比又贈送空間冇咁大咯，因為按照贈送比例嚟計㗎嘛。咁嗰度你呢度你咪種下嘢啊。其實細面積咧，私密性更加好啊。咁露台對翻過就呢間房啦。呢個你到時睇下做咩房啦。從呢個開間睇到其實都算 OK 嘅。咁啊，第2間房，哦，96方做3房喎，放床、書台或者衣櫃呢邊都可以繼續做。嗱，呢間主人房大套房，哇，空間夠，衣櫃2米床，仲有咁多位，的色啦。最後介紹118方，春風里118方4房2廳2衛，入門口呢個位置即係睇你點用。隔離係96方，同樣都係擁有生活陽台嘅第4代宅，應該係中山暫時唯一有生活陽台嘅吧？在售加多2個字。哇！死咁大風，哇！開窗，呢啲嘢。嗱，生活陽台，哇，好大風，好彩我剪頭髮就咁大風嘅。嗱，機後掃層啊，有一戶咧嗰邊有露台啊，跟住仲有一戶咧就係呢個位置。嗱，呢個位置係北向嘅生活陽台，係咪北向啊？係北向嘅生活陽台。咁另外一戶咧，你睇唔睇到咁大一塊？就係樓上面嘅嗰個露台啦。望翻落去就知㗎。嗱，呢個就係露台。北向露台幾好啊，因為你上面嗰戶咧，除咗晾衫，你冇嚟咁得閒望落去啊嘛。相對嚟講，你個隱私性會高好多咯。或者要出力嘅，哦，吹北風，鞋櫃位一定係放喺度噶啦，因為出邊空間真係唔夠。咁啊，佢有冇打通間房？佢呢個冇打嘅。你個開間就咁大，咁你118方係咁樣嘅開間嘅咯喎。咁呢個同樣都係開放式嘅廚房 ，LDKB 啊嘛。飯廳咁呢個南向陽台啦，咁嗰邊咪就露台咯，窄少少，轉翻過嚟再入嚟。嗱，呢間房有牆啊，原來呢度一入嚟我仲兜咗個圈添。北向嘅客房夠大，1.5米床，衣櫃書台位冇問題。另外一間房細路仔房放床、放衣櫃、放書台 OK 㗎啦。3段式嘅佈局，2米床。床頭櫃，咁嗰邊其實空出吉出嚟嘅，嗰度係長窗嚟嘅，咁啊洗手間喺呢度，咁到時呢一排咧做衣櫃咯，夠用嘅。有需要了解春風，你可以啲我。嗱，關注我啦！